Hello， 咁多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reefasan.com。咁啊，之前拍咗條片咧，仲同大家介紹我後面嗰套 Two Channel 究竟點玩法。咁喺拍到尾嗰陣時咧，因為實在太長啦，咁都應承咗話除咗 Two Channel 之外咧，亦都要講講 Home Theatre 嗰度 set up。Home Theatre 嗰度 set up 就麻煩啦，因為本來 Home Theatre 咧，我後邊呢個地方咧就可以睇到晒所有 set up，但係咧因為個地方實在太亂到我根本就冇辦法接受到可以俾大家睇，咁所以咧就一路我就諗住話，不如執個地方先，執靚咗啦，再俾大家睇啦嚇。咁但係咧就時間都經過咗成個月啦，咁我亦都要準備5月26至28號嗰個我freefasan主辦嘅香港影音博覽暨流動音響展，冇乜時間真係可以執嘢嘅，所以我只係可以不如拍片同大家講下算啦嚇。等下咧，而家咧直頭係要將個 Home Theatre 拆咗佢嘅。咁啊，點解要拆咗佢咧？要賣個關子啊 ！Acer 嘅 V9800，咁咧亦都係我而家試嘅 Home Theatre 嘅最後一件產品啦。咁之後咧就有一段時間我都應該係試唔到 Home Theatre 嘅產品嘅。詳情之後再同大家講啦。其實都冇乜驚喜嘅，亦都唔係啲咩特別貴嘢，亦都冇 Two Channel 嗰度 set 得咁複雜。咁呢個咧就係 OPPO 嘅 UDP-203嚇。咁我諗多數發燒友上咗 4K 嘅都係呢部噶啦。但要同大家講咧就係咧。OPPO 嘅203咧係唔可以 RIP SACD 嘅。如果你要 RIP SACD 嘅話咧，用 OPPO 嘅機咧暫時都只係得呢個103、103D、105、105D 做得到嘅啫。遲啲唔敢包，但係到而家目前為止咧就冇任何人釋放到任何嘅破解軟件咧可以令佢 RIP 到 SACD 嘅。但係呢部機係可以讀到 SACD 碟嘅，可以播到。咁啊，上面呢部咧就係天龍嘅旗艦AVM， 咁咧就叫 AVR X7200W。咁其實用咗好耐，佢一出我已經買㗎啦。咁亦都 update 咗啦。咁啊而家就可以支援呢個 DTS:X 嘅呢部機，其實我就相當之滿意嘅，因為你要玩前後級嘅話咧，其實而家以杜比 Atmos 咁多喇叭計咧，你個後級一定要好多個 channel 咯。咁你唔單止要有好多位啦，仲一定要有好多錢啦，同埋好大嘅地方先至可以搞得掂。OK， 進階發燒友其實佢都可以滿足到你。咁當然終極發燒友咧，就當然就有終極嘅器材俾你玩。咁但係咧對於我嚟講呢部已經相當之夠噶啦。佢咧係可以支援呢個11.1 channel 嘅。咁啊有2個超低音輸出啊，咁啊但係佢入邊嘅 M 咧就有9份，咁即係話咧，如果你要玩足7.1.4嘅話咧，咁你就要另外買多一份 Two Channel 嘅後級嚟到夾落去嘅，咁所以咧就一路其實係行緊嘅7.1.2嘅啫。咁呢部咧係 Victor 嘅 DVHS 嚟嘅，咁啊係一代名機嘅 HMD-HX2 百零餅嗰啲 DVHS 帶啦，咁就喺嗰度啦。同埋嗰度啦，呢啲帶其實係一個發燒友俾我嘅，本來都諗住逐餅得閒睇下嘅，咁但係其實結果都係擺咗喺度，其實都有啲辜負佢一番好意，叫我抌咗佢或者係好平咁賣咗佢，我又覺得好似好難接受咁樣，咁所以一路都係擺咗喺度先。鏡頭就影到，唔知你哋會問啦，就係咧有呢個1部、2部、3部嘅 Zero Position 嘅 ZA-A01， 咁 ZA-A01 咧係真係超值，3888蚊，日本製造40瓦Class AB 2聲道嘅合併式擴音機，仲要用大隻日本橋嘅北川機電 R 龍牛做供電，實在係好鬼死抵。咁啊，我點解要買3部嘅 ZA-A01 咧？就係因為佢入邊拆咗個針扒咧，就可以將佢變成後級。因為天龍咧，其實嗰個PM 嗰個 assignment 咧係基本上任你 assign 嘅，咁所以你想將邊一個聲道做後級都得。其實佢可以有6個聲道係用 ZA-A01 做後級，咁其餘嗰啲聲道咧就可以用翻天龍做後級。咁變咗咧就係你係第一，你唔需要用太多錢就可以砌到好多個 channel 嘅 power amp。咁而且咧，亦都可以因應你用嘅喇叭而去決定究竟用邊份 M 嚟去推。唯一唔好咧就係佢佔咗你3部機嘅位置。其實好失望，即係其實我想整好咗先拍呢條片嘅，但係我覺得即係起碼幾個月時間我都冇辦法可以做到呢個 set， 咁所以我講咗先啦。咁希望下次再提呢樣嘢嗰陣時，其實已經做緊啦，可以即係俾大家睇到個 operation 係點。主要超單係咩咧 ？Prosela 嘅 P12 同埋。投影機後邊啦 ，P15 兩隻超低音爽唔爽啊？梗係爽啦！嗱，好老實，我呢度地方咧話大唔大話細唔細，但我呢度咧其實吸音都吸得幾犀利嘅。P15一嚟到之後咧，其實唔使開 P12咧，就係開 P15咧，即刻已經完全係2個世界啦。
我而家嘅設定咧就係 7.1.2， 前面左中右咁咧就會係 Porsella Audio 嘅 P5。點解咧？因為 P5咧個箱體更加細，佢慳地方咯，高壓縮高音咧同貴嗰啲 P6、P8 等等咧，其實個 spec 係非常之接近嘅。咁所以咧喺一個極高音壓嘅情況之下咧，佢嘅高音都係鬆軟到不得了。中置我擺喺同我耳水平一樣高度咧，其實佢嗰個對白嗰個人聲嗰個質感係靚得好交關。高一尺抌咗落幕後邊，就算唔擺喺幕後邊，高一尺唔係按 S， 即係你耳仔唔係同你嘅高音程水平咧，已經係蝕咗。咁所以咧，好老實講。中置係好重要嘅，咁所以我中置咧，結果都係決定擺翻喺呢度。咁你話點解你唔將隻幕降低少少，咁咪可以更加好咯？可以，但係如果將隻幕降低少少咧，咁呢度隻黑膠唱盤同埋呢個位用嚟擺機個位咧，就如果你擺機擺一盤嘅話咧，咁就可能會遮咗少少個畫面啦。咁頭呢個染三比有兩個方法嘅，第一個方法咧就係你 zoom 大個畫面，咁咪得咯。你畫面上下都一定要唔反光，如果唔係咧，你會見到有啲灰灰地嘅影嘅，光度會減少咯，因為佢可能佢個 panel 即係佢個光膽 cover 係一個16比9嘅畫面，咁但係你真係要咗2.3比1做，其他嗰啲亮度你係浪費咗嘅喎。最好嘅方法係乜咧？就係用盡你 panel 嘅解像度，用盡你 light source 嘅光力。方法就係同拍電影方法一樣，拍電影咧。如果你要拍2.3比1嘅話咧，喺鏡頭前面加個 anamorphic lens 嘅。咁你睇戲咧，喺個16比9投影機前面咧，你亦都可以加個 anamorphic lens 嘅。咩叫 anamorphic lens 咧？就係呢個啦。佢嘅特色咧就係咧，佢會將一個本身正常比例嘅樣，經過呢個鏡頭之後，就會變咗瘦咗噶啦。16比9嘅畫面經過呢個 anamorphic lens 之後咧，就會變肥咗啦。哇，肥到我直頭冚唔晒成個畫面啊嚇！咁佢就可以將一個16比9畫面拉闊，變咗做一個2.35比1嘅畫面啦。咁呢一部咧就係呢個當年咧係一部好抵玩嘅機嚟嘅，就係呢個台灣 Automa HD33，咁啊一部 3D 1080p 嘅 DLP 投影機。之後換咩投影機咧？因為 4K 到臨啦，咁既然個 source 冚唪唥轉晒 4K， 咁我都應該要轉一部 4K 投影機啦。咁我仲諗緊。究竟係邊部？因為其實我買得起，又係射程範圍，又係 4K 投影機咧，就總共都係得3部嘅啫。一部就係BenQ， 一部就係 Acer， 一部就係 Casio。但係我多數都係買 DLP 噶啦，因為我中意 DLP 嘅質感。嗱，講真句，後邊就真係好亂嘅。咁我都唔想俾大家睇太多啦。咁我只係同大家講咧，因為錢嘅問題。咁所以我後邊啲喇叭同上面啲喇叭都暫時未用到 Porsella 住，咁係用呢個 Definity Technology 嘅 Pro Monitor 1000，佢出嚟嘅聲咧好啱 Home Theater， 動態音壓全高低伸延都做得非常之好。最重要一樣嘢咧就係咩咧？我哋先睇睇後邊4隻先啦。咁呢度啦，睇唔睇到？呢度有一隻，喺 CD 牆咧呢度都有一隻。咁嗱，你大家都睇到啦，呢個係 IKEA 嘅 CD 櫃咧，好多人都成日見過。你見到佢嘅闊度咧係可以咁樣成個喇叭可以填得入去嘅，咁所以可想而知佢都幾細隻啦。後中置呢度有一隻，Workstation 咧 ，Workstation 呢度都有一隻。喺呢度嚇，佢個中低音咧呢度咧個衝程非常之大啊，係密封嘅。咁個低音點補救咧？就係靠頂呢個 Passive Radiator 啦。見唔見到啊？咁係咯，呢個可以考慮下，如果大家budget有限嘅話。咁但係咧就好老實，其實咧前面嗰3隻 Porsella 嘅聲咧係好明顯係大方過大氣過後邊呢啲 DT 嘅喇叭嘅。咁冇辦法啦，因為價錢爭太遠啦。用呢個Audas 嘅EQ 嚟到校咗之後咧，就嗰個前後嘅連貫同埋嗰個協調咁都可以接受嘅。咁但係當然即係我講1000次都係㗎啦，最好梗係全部一樣啦。就係咁啦，好啦，咁啊今日講到呢度為止啦，咁啊未訂閱我 channel 嘅朋友記得訂閱啦，確保唔好 miss 任何一條短片，同埋就呢度仲有啲其他嘅短片可以俾大家欣賞嘅，咁就暫時講到呢度先啦，咁啊下次再見啦，下次找埋呢個 Hi-Fi 玩乜嗰條數俾大家睇啦，拜拜。